呢个 channel 咧系做一啲关于游戏嘅新资讯同埋直播嘅，中意记得俾翻个 like 同埋订阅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魔人，今次翻嚟咧一次过同大家攞两支嘅法杖同埋魔法嘅，咁就包括有18智力咧就用到嘅呢一个嘅托普斯的力场，跟住咧就38智力咧用到嘅爆散结晶。我自己咧就觉得呢两招咧都系麻麻地嘅，即系我就唔常用噶啦。爆散结晶可能打多少少怪，大范围少少咁都 OK 嘅。跟住到两支法杖啦，就系、呢个阿兹勒的辉石杖啊，同埋咧呢个学院辉石杖嘅。咁阿兹勒的辉石杖咧就需要10力气同埋52嘅智力嘅。咁学院辉石杖咧，我就觉得其实都平平无奇啊。但系呢个阿兹勒的辉石杖咧，其实咧佢最重要嗰招嘅技能咧，就系、可以帮到大家咧减 CD 时间，即系大家咏唱时间咧可以减少啊。不过咧佢用嘅 FP 又会多咗、啊。咁如果你话真系要用得上嘅话咧，应该都加上去。但系咧好多法杖都比佢好，咁大家自己去选择翻衡量翻究竟适唔适合你自己啦。跟住落嚟咧，就系同大家讲啦，我哋嘅路线咧，其实咧都系由一开始去到魔法学院嘅啫。咁呢个咧喺之前啲片都讲过噶啦。嗱，我哋出发嘅地点就系魔法学院入边咧嘅讨论室开始嘅。咁我哋全去讨论室行过去就 OK 噶啦。嗱，途中有啲小贴士啊，例如爬梯啊，又或者系一啲路咧比较窄嘅时候咧，你清咗啲怪再上就会好啲。咁当然啦，直接冲过去亦都冇问题嘅。我哋途中咧系会咧攞到一条嘅辉石锁匙嘅，跟住咧我哋咧就要去打完第一 boss 后边嗰个赐福位咧嘅伊利斯教堂，问一问托普斯俾翻条匙佢，我哋再去翻呢一个嘅校舍内的教室咧传入去，行出门口跟住向右行啦，一路向右行咧，咁大家就会见到噶啦。好啦，咁整个流程呢其实呢都系可能系跳啊，或者系啲位呢好容易荡失嘅啫，咁大致上应该冇问题嘅。咁如果大家有问题嘅话呢，又可以睇片嚟慢慢去跟住做啦。嗱， YouTube 呢系有个功能快速两倍或者系减慢时间嘅，咁你可以睇得清楚啲，或者系一啲位呢就跳过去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次条片嚟到呢度，下条片再见，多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
兄弟们睇到嚟呢度咧，条片已经完噶啦。如果想支持我嘅话咧，可以揿落去加入会员支持我嘅 channel 嘅。仲有就系 share 埋俾你啲 friend， 等佢唔好错过一啲游戏嘅资讯啊嘛。